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o.7 Watch 豬仔。咁今日第三隻推介咧係 Orient 嘅 Marco Feel。哇！咁嗱，呢隻 Orient Marco 咧黑金色嘅配搭咧非常之型格啊，同咧過往嘅 Marco 咧煙燻面啊，甚至乎呢個酒紅色啊，好唔同嘅走嘅路線。雖然咧都係同一個標款啦，但係唔同嘅顏色配搭咧就有一個唔同嘅味道嚇，唔同嘅層次。咁啊嗱，黑金色咧配搭咧喺手錶裏面嚟講咧都係一個 perfect match 嘅顏色啦。至於 Marco Feel 咧，亦都係配搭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，200米嘅防水，同埋咧係一個 F6922嘅東方自家機芯。咁呢個機芯咧就21600嘅震頻，40小時嘅動力儲能嘅。咁啊時間標準誤差值方面咧就正25負15嘅。咁好啦，睇下嗰個手錶起動咗先。嗱，東方咧Marco 咧都可以話係佢嘅招牌。如果你睇到呢度咧仲未擁有 Marco 咧，不妨真係可以考慮下。咁嗱，佢就配搭咗一個單向式嘅潛水錶圈啦。咁我 bezel 嘅位置咧做咗120K， 係啦，120格嘅嚇，120K嘅。咁另外咧個 bezel 圈咧正面咧就做咗鋁片圈，啞黑色嘅鋁片圈。咁啊圍邊嘅位置咧做咗金色嘅嚇9牙黑，咁啊好靚啊！成隻錶咧好有質感嘅。咁啊黑底再配咗金件嚇，裡面咧做咗一啲金色嘅時分針加埋黑度。咁啊紅色嘅秒針頭啦嚇，襯翻呢個顏色。其實呢個成個用色嘅配搭咧都掌握得好好。黑色咧就撞金色咧，本身咧喺手錶裏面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配搭，再加上咗紅秒針頭咧更加突出。咁而呢隻手錶咧同樣都擁有呢個 Marco 血統啊，例如咧第一個血統就係1、3、5、7、9、11嘅位置咧都做咗一個凹坑位嘅。咁啊呢個9牙坑咧就做咗一個凹坑位，比較深啲嘅凹坑位。另外咧就係咧佢亦都有呢個Marco 嘅 DNA 咧就係咧星期日曆槍咧同樣擺喺3點位置，用嗰2個格仔顯示嘅嚇，分開咗嘅，用咗2個格仔顯示嚇，咁啊白底黑字嘅。咁啊第三咧就係咧佢個錶冠咧都係擺喺3點位置。嗱，我知道有啲錶迷咧唔中意4點的嘅嚇，唔中意4點的嘅嚇，佢中意咧正裝啲嘅潛水錶咧就係3點的嘅。咁亦都有小護冠位啦，錶冠上面咧都有 Orient 嘅雙絲嘜頭 logo。咁呢個同樣咧都係 Marco 嘅 DNA 嚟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嗱喺呢啲入門級嘅潛水錶裏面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咧精工咧佢嘅 mother company 啦或者 Citizen 咧都冇做一啲點講咧，冇做一啲 logo 嗰啲細節位嘅。咁而反而咧倒翻轉咧東方咧就有做到啦。咁啊亦都係啦，東方嘅雙絲嘜頭 logo 喺12點位置。咁啊而家試下拉近少少個鏡頭俾大家睇下個質感。咁啊亦都用咗潦草寫住 water resist 20個巴嘅防水。咁啊 Japan movement 啦嚇，唔係日本製造嘅 Japan movement 嚇，日本機芯嘅嚇。咁啊泰國組裝嘅而家都係。咁啊 F692嘅機芯嚇，F692嘅機芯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個夜光先。嗱，東方嘅 Marco 咧都係超強夜光嘅喎，同精工一樣都係超強夜光嘅。咁啊 show 俾大家睇下個超強夜光先。咁啊東方咧對於東方尤其是 Marco 嚟講咧，我自己覺得咧真係非常中意嚇。咁啊夜光方面咧非常之光亮。嗱，中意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就係佢性價比值好高啦嚇，價錢平。價廉物美啊，可以話係4個字形容，價廉物美。原因咧就係咧佢性價比值高嘅，因為配搭咗藍寶石錶面啦，螺旋式鎖錶冠啦，200米嘅防水啦，超強夜光啦，單向式嘅潛水錶圈啦。咁其實咧手錶裏面嚟講咧，如果要做到咁樣嘅質素啦嚇，仲要採用咗一個敏感度非常之高嘅一個高質量嘅入門級機芯啦嚇，F6922嘅機芯，東方嘅機芯嚇，有得手動上鏈同自動上鏈嘅。咁其實咧做到呢啲配搭都好啦嚇，喺精工裏面嚟講咧，可能隻錶都要2-3千蚊嘅啦。咁而星辰咧可能都要1000到12000到2000蚊嘅。咁而東方咧真係非常之優惠嘅一個 offer， 好貼地嘅 offer 嚇。咁好啦，咁錶腳嘅位置咧就做咗拉絲不鏽鋼嘅，我一齊睇埋個錶殼先，價錢唔講住啦。咁啊，錶殼嘅位置、錶腳位置做咗拉絲不鏽鋼啦。咁呢個中間有個 curve 位做咗寒光身，延伸到側邊部分都做咗拋光嘅，好有質感嘅個錶殼嚇。咁啊，至於錶帶方面咧，做咗個波浪紋設計嘅防線手紋啦嚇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呢個 Marco 嘅2條鯨鯊嘅 logo 喺個末端嘅位置。好啦，睇埋錶扣先。嗱，錶扣咧。我就覺得咧，5波點解咧？嗱，佢呢個油環咧就
好嘅精工角，佢用咗膠嘅油滑，但係佢個扣咧就雖然做翻黑色嚇，咁啊襯翻個錶殼個通，但係咧佢就冇做 logo，所以我就話唔搏精工咧就通常都做埋 logo 喺呢個位置嚇，咁啊呢個有少少美中不足可以改善嘅地方嚟嘅嚇。咁好啦，咁我睇埋個錶底先，我一齊嗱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底蓋啊，咁啊睇下呢個底蓋先，咁啊寫住咗呢個 Epson 嘅自家機芯嘅。好啦，咁啊嗱，錶底咧就有兩條鯨鯊嘅 logo 啦，就係一個 Mako Shark 啦嚇，Mako 係一條鯊魚嘅名啦，跟住寫住咗 Sapphire 啦，亦都寫住咗 Japan Movement 喎嚇，咁啊仲有咧寫住咗呢個Stainless Steel 咁樣不鏽鋼嘅 Water Resist 咧20個巴㗎嚇，200米嘅防水，咁佢就做咗一個非透視底蓋啦，但係咧就有好有質感嘅其實個底蓋都好啦，咁啊以入門級嘅錶嚟講咧，呢一個咧都可以話係非常之燒鵝味道，借揸價錢啊！好啦，咁啊向下轉動先，放開咗個錶冠，咁啊向上轉動上發條。咁上發條咧，其實東方嘅機芯好犀利嘅。其實基本上咧，上佢6下發條至5下發條度啦，佢已經隻機芯已經可以開始起動㗎啦嚇。咁比起星辰啊嘅82機芯啦，入門級嘅機芯，或者比起精工嘅7S 啊、4R 啊，都係敏感度高啲嘅。咁啊，一般40小時嘅動力儲能，完全我哋唔佩戴，又想佢行足40小時嘅動力儲能，上佢廿零下鏈，東方嘅機芯廿零下鏈就足夠㗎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你佩戴嘅上去6、7下鏈，大8個鐘頭咧，足夠行足24小時以上㗎啦。好啦，剔起咗亦都有停秒功能啦 ，F6 嘅機芯嚇，上發條嘅手感都非常之順滑嘅。咁至於較時分針嘅手感咧，亦都係好緊緻。咁半格咧就較嗰日槍，半格向下轉動較日槍，嗒嗒聲嘅一格格跳嚇，咁啊好好手感啊。好，向上轉動較升旗，較英文就跳英文嘅。教呢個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，咁啊雙語嘅設計啦嚇，兩個語言設計，我估大家都睇英文比較多噶啦。咁啊教完晒之後撳翻入去，向上轉動鎖翻個錶冠。咁啊 Mako 3咧係呢隻 Mako 咧就係佢做咗一個條釘嘅刻度啦。咁 Mako 4咧就用咗圓點嘅刻度，而 Mako 5咧就有1269嘅數目字嘅。咁其實咧不論係條釘嘅刻度啦，同圓點嘅刻度咧，都係一個好 original 嘅味道。咁至於 Mako 嘅 size 啦嚇，同個重量啦，咁啊講埋俾大家聽先。嗱重量方面咧就去到講緊係102個 gram 嘅啫，102個 gram， 咁唔算好重身嘅，亦都唔算太輕身，亦都唔算好重身。至於直徑方面咧，度埋俾大家睇先。嗱直徑方面咧，就係咧好受歡迎嘅細 size 啦嚇。如果以呢個男裝錶嚟講，唔算大嘅41.6M 嘅錶徑嚇，咁個 bezel 圈咧就係講緊係40M 嘅啫嚇，40M 嘅啫嚇。咁所以咧，加上佢嘅深色嘅用色啦、黑金色嘅配搭咧，咁你會覺得咧隻錶咧唔大隻嘅。好啦，至於甩 to 甩咧，就去到講緊係46.4。好啦，試下戴上豬仔14.8cm嘅手腕先。咁啊，好正啊！其實 Mako 咧真係好值得擁有嘅一隻潛水錶啊！咁我自己覺得咧難得佢嘅價錢咧非常之貼地。咁豬仔推介幾多錢咧？咁出面咧我頭先都 search 過上網下，一般佢哋 average 都去到2000零蚊啦嚇，2000零蚊度嘅。咁豬仔咧超筍價推介。嗱，咁啊戴上咗豬仔14.8cm嘅手腕啦，其實都唔算大隻㗎隻錶嚇，唔算大隻嘅嚇，戴上去都 OK 㗎個手感嚇，咁啊同埋都好有質感嘅。咁啊嗱。出面咧大概啊，我睇下先啊 ，search 下先，睇下先啊，有啲知名啲嘅鋪頭啦嚇，2000蚊到，2700幾又有，2100幾又有，1600幾都有嚇。咁啊豬仔推介，咁啊幾多錢咧嚇？1498嚇，1498一隻黑金嘅 Mako 嚇 Mako 3。咁啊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都得，話俾我聽你中意呢隻Mako 3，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店攞。咁啊一隻全自動嘅機械錶，擁有200米嘅防水，配搭咗東方自家 F6 機芯、藍寶石玻璃錶面嚇，咁啊螺旋式鎖錶冠、螺旋式鎖底蓋，咁啊非常之正嘅一隻配搭。咁好啦，咁啊我相信咧用過東方嘅錶迷咧，一定會認同豬仔嘅講法嘅。好少錶迷咧會即係買咗東方之後會後悔啊！通常咧好多錶迷咧買咗東方都係讚不絕口嘅嚇。咁好啦，咁啊中意條片嘅錶迷咧，記得俾個 like 讚豬仔，豬仔需要你哋支持嘅。如果未訂閱 channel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。咁豬仔得2隻現貨啫，得2隻啫，冇多噶啦，1498。咁所以心動嘅你咧，千祈即刻行動，唔好猶豫啦！我哋下集見。